好，大家好，歡迎嚟到今日至多嘢講啦。咁咧乜嘢咧？今日想講咧，當然係同 AI 有關嘅嘢啦。咁今集最主要咧係想試咧，究竟我哋平時去整 PowerPoint 嘅時候咧，其實 AI 可以點樣幫到手嘅？咁你知道整 PowerPoint 其實可以係用好多時間啦，仲要係即係將啲內容擺入去已經唔容易啦，仲要係如果想整得靚嘅話咧，就更加難嘅。咁咧Gamma咧呢一個 AI 咧，其實係幾出名，就係專門去整呢個 PowerPoint presentation 嘅。咁幾犀利嘅其實佢，咁就而我自己之前即係準備呢條片前都試過唔同啲事俾佢咧，咁佢整出嚟嘅嘢就真係幾出乎意料地同埋靚嘅。咁所以大家一齊試一試，可以試下睇下啊！我都相信可以有一啲新嘅嘢帶到俾大家咧。如果未試過嘅話咧，我會覺得幾幫到你，可以知道點樣去用 AI 去整 PowerPoint，就唔係淨係 ChatGPT 咁樣去講啲文字咁樣啦。咁咧加埋一個 app，你直接喺即係上網，即係喺嗰個 browser 嗰度就得㗎啦，就係Gamma.app 咁樣啦。咁好啦，嗱呢度其實我就未，我係專登開咗個新嘅 account 嘅。咁如果係唔使錢嘅版本咧，就係得400個 credit。咁其實佢每當佢整一個 PowerPoint 嘅時候，就會扣 credit 嘅。咁我自己之前自己試過嗰個 account 嘅版本已經，即係我試得太多咧，所以已經用晒啦。咁所以開個 account 咧就係專門係去做呢個video 嘅。好啦，我會想試啲乜嘢啦？我會想試其實原來咧用唔同嘅 prompt 呢個字幾常用嘅 prompt prompt 就係個提示詞，就通常講 AI 嘅時候，究竟我哋指示俾佢咧咁樣，咁好決定緊整出嚟嘅 output 係點樣嘅，即係呢個位就真係 garbage in garbage out 嘅，好虛嘅指示嘅話咧，咁佢可能都俾一啲好虛嘅出嚟示俾大家睇。咁咧就咁呢度咧我就教入去咧，就想整 presentation 啦。咁佢俾我揀咧就係可以係喺一個本身嘅文字入邊去整啦，或者係俾一個 prompt 去整啦，又或者係 input 啲 file， 即係例如可能我有幾個 PowerPoint， 有幾個 Excel Word 啊咁樣，咁我想 based on 嗰啲內容去整一個 presentation 出嚟又得咁樣。咁我今次想試最直接簡單就係用個 prompt 嗌佢去整。咁你見到呢度可以有好多唔同嘢揀啦，咁我就全部都係揀翻presentation 啦。咁佢呢度有幾多張 card 嘅 card 嘅意思其實咧就係有幾多張 slide 嘅。咁你見到如果係想要更加多，即係15張或以上嘅話，就要開始用要收費嘅模式啦。咁我而家暫時都係想同大家 explore 一下，即係其實太多工具啦。我而家發覺太多工具嘅問題咧，就係工具咧佢都有啲佢獨特嘅嘢，或者佢淨係做某一樣嘢。咁如果我個個工具我都要俾錢 subscribe 嘅話，咁就好多工具。而且通常咧而家啲 subscription 咧就係逐個月俾錢或者一年俾錢嘅，就唔係話買一次過俾一筆錢就買起佢嘅。咁所以咧你又真係要用開先至有意思。如果唔係用開嘅話咧，咁逐個月俾緊錢咧，其實就好嘥嘅。咁所以咧，即係除非你揀開好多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我諗你可以嚟話 through 我呢個 channel 又好，或者你自己試又好咧，就用住唔使錢嘅方式去試一試先，睇下係咪啱用。好啦，咁咧我揀8張，跟住嗰啲有啲 size 啊，或者用咩語言啊嗰啲，我全部都係用 default 嘅模式啦。咁咧第一個 prompt 咁就係啲乜嘢咧？就係最簡單嘅，就係咧佢講咧就係我想整一個 PowerPoint presentation 去教關於 AI 點樣可以幫手去整 PowerPoint。其實正正就係我今日嘅 topic 啦嚇。咁佢 generate 個 outline 啦，咁我本身揀咗8張，咁所以見到咧佢個 outline 啊 ，outline 唔係叫 slide 啊 ，outline 只係講話佢 based on 我依個 prompt 佢即係去 draft 出嚟嘅內容啦。咁呢個你當好似係個 intern 整出嚟去俾你睇一睇，睇下啲內容係咪 OK，before 佢真係去整 slide。係幾犀利嘅，其實你見到咁虛嘅，成日純粹就係話嗌佢去整，即係佢講 AI 究竟點去整 PowerPoint， 佢都可以整到好多嘢出嚟噶。咁即係例如話當中 understand AI 背後嘅嘢啦，佢嘅 algo 啊、NLP 啊、machine learning 啊嗰啲，我諗之後會可以同大家再每一個 topic 再細細去講嘅。
跟住整個 workflow 啊、content 啊、examples 啊 ，AI 喺未來就住 presentation 方面嘅發展啊，咁樣係冇寫俾佢嘅，係佢自己寫出嚟嘅。咁呢個我覺得已經本身已經好犀利啦，即係有少少作弊嘅感覺嘅。如果大家係即係唔係啱啱喺個年代出世嘅話，咁係以前係要整上面啲嘢咧，係可能時間去整到，特別改佢啦。跟住之後咧，佢呢個幾好，係可以揀咧。你想係每一個 PowerPoint 即係個 slide 上面嘅字有幾多？咁 either 你可以好似 Steve Jobs 咁樣就好少字啦，或者可能係一啲即係我諗係一啲尤其係比較傳統啲嘅機構咧，佢中意將 PowerPoint 差唔多等於成個 script 咁樣，即係成堆字劈晒上去咁照讀就 OK， 好 detail 啦。咁 medium 就係呢兩種嘅中間啦。咁跟住啲相咧，咁睇下相咁樣嘅，咁係啦。咁呢啲 AI 嘅相嘅唔同嘅選擇，咁我呢個範疇住啦。好啦，咁而家就我呢度冇 cut video， 咁啊，我係想俾大家睇下究竟佢 generate 嗰個速度有幾快。咁咧就你會見到咧，其實咧整出嚟嘅時候，其實就到咧已經係你見到佢真係 real time 咁樣去整緊關於嗰啲嘅內容啦。你見到佢逐個喺度整緊啦。咁跟住你見到呢啲，嗱呢度我陣間逐個去 go through 啦。我想俾大家睇一睇嗰個 output 啦。咁佢同我講話，其實可以係點樣啦？其實呢啲可以 edit 啦。咁就 ready to go 啦。好啦，咁 OK， 佢同我講，我已經做到好多嘢。好啦，咁嗱呢個就係嗰個 PowerPoint 嘅樣啦。咁嗱，我喺度我個 channel 叫做 Wise Chat 咁樣啦。咁跟住你會見到佢真係咧係佢嘅圖係比較都幾靚啦嚇。咁就講究竟 AI 係點樣幫手去整 presentation。咁佢呢啲比較技術性啦，即係喺 AI 整 presentation 背後其實有啲乜嘢咧？即係例如話呢個，我覺得呢個我遲啲想同大家一齊 walk through 嘅，關於 language processing， 即係其實就係講緊點樣去用我哋人用嘅字，而唔係 program 用嘅字。即係好似頭先我俾嗰啲 prompts 俾佢咧，其實係我哋人用嘅字嚟噶嘛。咁佢如何去 understand 呢啲字，跟住之後咧去 interpret， 跟住去整啲數據，去整啲 output 出嚟咧咁樣。咁跟住佢有講唔同嘅popular 去整 AI 嘅 presentation 嘅工具啦，講自己嘅嚇，咁就係即係佢講唔同嘅工具，咁例如話 Tom 啊、Microsoft Designer， 咁其實我就主要我聽得比較多係加碼嘅。咁跟住佢呢度就教 step by step 啦 ，AI presentation 嗰個 flow 係啲乜嘢啦。咁好似頭先講啦，首先就係topic 同埋 objective 啦，跟住之後你個 theme 係乜嘢，跟住之後咧有個 outline，跟住之後再執咁樣。其中包括 content 啦，即係 content 例如話 visual elements 啦、圖啊、相啊，跟住有啲同嘅 layout 咧、顏色啊、或者擺位啊，去令到 layout 更加好啦 ，quality control 啊、branding 等等。咁佢呢度已經好似真係教緊啦，啲 best practice 係啲乜嘢，即係會有嗱呢個我陣間就會想試一樣嘢啦，就係咧究竟咧我哋係想呢個 content 咧係俾邊一啲人睇，同埋咧究竟個目標係啲乜嘢？嗱，因為其實而家咧我呢個 PowerPoint 咧其實俾佢嘅嘢係超簡單，就只係純粹去講話咧係教人究竟 AI 係如何可以幫手去做 presentation， 就係得咁啫。咁就冇其他嘢，我冇講到究竟係教咩人啦，亦都冇講到係究竟即係教出嚟係為啲乜嘢啦。咁所以陣間我就會想試一試咧，如果我喺呢度咧就住呢度咧，我係俾多一啲指示俾佢，咁佢整出嚟嘅嘢咧會用咩咁樣嗱？咁跟住我後邊我唔特別細講啦，呢啲咧真嘅，咁但係我都覺得值得需要再 research 嘅，即係如果真係拎嚟用嘅話，未來嘅即係佢估嘅嘢啦咁樣。咁咧如果係 OK 嘅話咧，其實咧佢 output 嘅。咁個 output 咧，其實係可以咧係 concern 嘅咧，就係咁嘢 file 咧。咁呢度其實佢都可以有幾多係揀，可以去 PDF 啦，都可以去即係主要本身就係諗住嘅 PowerPoint 啦，或者係而家都好多人用 Google 嘅平台，咁 Google Slides 啦，咁跟住或者係圖片咁樣，甚至乎係 LinkedIn 咁去 output 出去啦。咁好啦，嗱呢度我就唔特別試個 output 嘅過程，因為嗰個其實就好 straightforward 嘅啫。我反而咧係想咧同大家去睇一睇咧。究竟咧，當你俾嘅嘢係唔同嘅時候，個 prompt 唔同嘅時候，會有啲乜嘢唔同嘅嘢？嗱，頭先一個係我會叫做一個起始點啦，咁去講啦。咁嚟緊我諗住試一個咧，
就我已經準備好啦，就係嗱，我覺得咧係我覺得喺度研究緊 image， 我覺得幾得意就係咧你究竟同 AI share 幾多你嘅嘢，即係嗰個背景係啲乜嘢，你做緊啲乜嘢，你想達到乜嘢，幾長幾短，即係要係俾啲咩類型嘅人睇，用啲咩，咁你咧盡量去，我覺得咧同 AI 講咧，其實咧幾好嘅就係你寧願 overshare 好過 undershare。undershare 就好似例如話頭先我淨係講話我想每日你幫我整個 PowerPoint 講關於一樣嘢啊咁樣，咁就好似你同一個 intern 講你整一樣嘢啦咁樣，咁俾一日時間佢，咁佢整出嚟嘅嘢好可能其實同你本身諗嘅可能係好能夠怪佢，係因為其實佢係 base on 緊你指示啊嘛。咁但係當你俾得詳細啲，就係講緊呢樣嘢其實我嚟咧聽朝我嚟用，咁我嚟咧 present 俾邊個，咁有幾多人，咁佢哋嘅 background 係啲乜嘢，咁個內容想係啲乜嘢。咁當你俾越多呢啲資料嘅時候咧，咁其實咧整嘅人啦，或者而家講 AI 啦，咁佢就會知多一啲其實你想要啲乜嘢，咁以至於 output 咧都可以係好唔同嘅。咁嗱，呢度咧就我而家呢度呢個係作嘅，但我係想試一試俾大家睇下唔同嘅 input 有咩唔同 output。咁就好啦，我講咧，我係做緊一間 marketing 嘅公司啦，咁陣中嘅 presentation， 咁咧就對住50個人，咁佢哋咧全部都係冇 AI 嘅 experience 嘅，咁我要教佢啲乜嘢咧？我要教佢第一點，我要教佢咧究竟 AI 點樣可以幫手去 generate PowerPoint 啦 ，key tips。啲咩即係啲咩提示去 use prompt 去 make good presentation 啦，3個 concrete 嘅 examples 就係關於 prompt 嘅 examples， 同埋第3點就係有啲咩 key areas 去 pay attention 咧咁樣。咁咧嗱，我就好奄尖，我又想要佢 practical 但係 technical 嗱，呢啲可能即係對人講都係咁啊，不過對 AI 講，我諗 AI 佢唔會介意嘅即係佢係會真係去考慮我呢一個要求嘅。好啦，嗱，個 outline 我唔特別講啦，因為其實咧我直接譬如跳去睇佢嗰個 output 仲好啦，因為 outline 其實就主要我嚟咧係你真係你揀好某一樣嘅嘢，即係頭先講嘅唔同嘅提示揀好咗之後，你再執嘅時候咧就執個 outline。但係而家我想試嘅咧就係想試俾你睇唔同嘅input 有啲咩 output 上嘅唔同，咁所以咧我就唔特別執佢啦，反而我想要佢原汁原味咁去俾我睇，咁可以睇到究竟佢有幾跟我嘅指示啦，同埋發覺如果我哋俾嗰啲指示之後咧，會有啲乜嘢唔同嘅。好啦，咁而家啱啱好咧，我講完呢一句之後咧，就睇下咩唔同咯。嗱，而家咧佢就嗱啲圖其實即係唔同嘅樣，其實差唔多，即係不過得意地，佢呢個圖就揀咗一個比較 business 啲嘅，即係都有啲細心嘅。其實我講話係因為我係做緊一間 marketing 嘅公司啊嘛。咁佢就話咧係一個嗱唔同地方咧，佢有考慮到你俾佢嘅嘢嘅，即係例如話呢度佢係講緊一個俾一個 beginner 一個初學者用嘅一個工具啦咁樣。咁咧咁我頭先講話10分鐘啊嘛，佢寫出嚟係講10分鐘，有啲咩 practical ways without needing technical expertise。其實頭先我講最尾嗰句咧，我話又要 practical， 但係又唔好咁 technical 咧。其實佢就真係好認真地咧幫我擺上去，咁希望佢真係做到啦吓。好啦，咁跟住佢開始講啦，就係講 AI 點樣去 revolutionize 你嘅 slides 咧，咁會更加快啊 ，content generation 啊，可以幫你有啲creative 嘅一啲幫手啦。好啦，咁跟住頭先我講第二樣嘢係個 prompt 啊嘛，咁所以咧佢呢度都特別講 prompt， 但係佢都叫做 prompt engineering 喎。咁咧係啲乜嘢咧？呢一個我會睇作係認為有少許虛嘅，唔能夠怪佢，係因為如果淨係齋講 prompt 嘅時候咧，總要講一啲大原則嘅方向要清晰啦。咁其實就正好似我頭先示範俾大家睇，就係嗰個方向講咗係10分鐘係俾啲咩人想有啲咩嘢 point 想包到嘅，咁有啲咩 detail 之後就係頭先俾嘅嘢啦。咁佢就係話咧，如果 base on 呢啲嘢咧，咁就有好嘅 result 啦。係啦，呢啲行嘢啦吓。3個 example 啊嘛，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咁佢係真係堅咁樣去聽咧，就真係俾咗3個 example 俾我嘅。咁例如話佢話你 create 個5張 slide 嘅 presentation 講2024年嘅 social media 嘅 marketing trends 啦，呢個都幾得意。其實即係我都想提嘅，即係呢個究竟佢整出嚟係啲乜嘢？呢個係講緊 content 嚇，
咁就係頭先講，即係呢個就係2024嘅 social media 嘅 marketing trends 啦。Structure focus prompt 就係咧，佢想要我哋整個 outline 咧，就係講乜嘢咧？就係講 content marketing 嘅 benefits 啊 ，target audience 係 small 嗱，呢個就係 structure focus 啦。其實我講緊嗰啲人係咩人？咁即係呢個就係嗰個 structure 啦。咁同埋 design focus prompt，咁呢個咧就呢個我就幾有用，我今次未有時間一次我講咁多住，就係咧其實咧佢可以咧去整 slide 嘅時候咧，佢可以 take into account 就係咩啦嗱，嗰啲 mission statement 我覺得就比較行啦，咁大家都會知啦。但係佢可能係話用一個咩嘅 style 去整咧咁樣，咁例如話唔同嘅公司可能佢會走唔同嘅路線啦，咁高檔嘅，咁佢可能用啲顏色啊，或者佢嘅 corporate 嘅嗰個成個 logo 啊嗰啲顏色會唔同啦，咁所以變咗喺呢度咧。其實另一個 component 就係將即係究竟同 AI 去講嘅時候，其實佢可以藉住如果你俾佢一啲例如話我呢啲 PowerPoint 我想要係用啲咩 style 嘅，或者用啲乜嘢顏色為主嘅咩工具嘅，咁你俾佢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就可以 base 上嗰個去整出嚟啦。咁我頭先講話啲咩 key areas 需要去睇啦，咁跟住之後係啦，呢啲其實都幾好嘅，尤其課。去對住一啲即真係攞 AI 嚟去做工作嘅人嚟講嘅時候，究竟啲 fact 係咪真啦？即係應該 fact check 翻佢啦，會唔會有啲 bias 啦？咁同埋即係可能其實都係 fact check，即係有啲將啲 AI generated content 去睇下有冇啲可信嘅 industry source 去 match 翻咁樣。咁跟住呢啲就我會覺得就唔怪佢嘅，因為其實真係講緊整一個 AI， 即係嗌 AI 幫手整一 PowerPoint 嘅時候，有啲乜嘢嘅嘢要注意啦。雖然我略嫌呢一度咧係太過寡，圖會好啲 change icon 啦，咁就麻麻地上，咁就好麻煩。但係我嫌呢個就有啲唔係好夠靚咯。storytelling 啦，呢啲開始比較沉悶啦，我唔特別講啦。跟住之後咧就比較行嘅，咁但係咧我會覺得係。算係咧，如果係俾一個頭先我講話對住 marketing 喺間 marketing 分入邊做 presentation 咧，我會覺得呢個10分嘅話，我會俾6分啦。即係我覺得呢個可以即係5至6啦。其實唔係話高，係因為整體上有啲行，但係咧又唔怪佢，係因為如果你話8張 slide 大概要有啲內容去講嘅時候，其實差唔多係咁樣。但係我要整呢個，我會再執一個晝啦，可能上晝或者執幾個鐘。如果真係認真嘅話嚇，咁所以我會覺得係呢個未夠 OK 嘅，但係一個幾好嘅 starting point。好啦，頭先第2個啦，跟住呢個第3個啦，第3個咧咁就。呢個就得意啲嗱，我想整一啲好唔同嘅，咁等大家睇到個唔同。第3個係咩？第3個就係我係一個幼稚園老師，咁咧而家我要準備一個1個鐘嘅 workshop 俾10個小朋友。咁咧嗰個主題就係講 AI 點樣可以幫手去講呢個故事用住 PowerPoint presentation 啦。咁咧我就需要咧。有個 presentation， 中間有個 outline， 同埋每個 section 係有幾多用幾多時間。咁呢 section 唔需要包括啲咩？AI 係啲乜嘢啊 ？AI 如何幫我講故事啊？同埋有啲咩 example 咁樣。好特別地係，我想有個對比就係頭先嗰個就係好 business 啦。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可以話另一個 spectrum 就係好唔 business。咁呢度好唔 business 到係咩咧？就係對住小朋友講嘅。咁我想睇下究竟佢整出嚟嘅內容同埋佢嗰啲相會唔會係可以係同頭先嘅好唔同，而且想要嘅 output 咧咁樣，大家去整啦。By the way， 你見到頭先咧，我由本身400個 credit 咧，我整咗2個 PowerPoint 已經剩翻320啦。咁所以頭先我整咗2個8張，即係其實差唔多佢一張咧就一個，等陣等啦先啦，80，我整咗，即係每張係5個 credit 啦。如果我計錯數，你可以喺 comment 度幫我講，即係每張係5個 credit， 咁即係變咗其實而家本身佢免費嘅係400個 credit 咧，咁咧就可以整到80張 slide 嘅咁樣。好啦，睇下先，咦得意喎，係啦，呢度開始係唔同喎。頭先嗰個係嗰啲 business 嗰啲凳喎，而家真係變咗係小朋友喎。
咁咧嗱 AI 故事時間就同大家講究竟點樣用 AI 嚟去講呢個故事啊，就歡迎你嚟到一個 Magical Journey， 你嘅 Imagination Meets Technology OK 喎嚇，迪士尼嗰啲 tagline， 跟住講話 AI 點樣去幫你整靚嘅 presentation 咧咁樣，呢個好得意啊，呢個真係幾 Q 啊，呢個就係呢啲我諗未來世界就真係咁嘅其實。咁AI 可以係個 smart helper 啦，可以幫你諗嘢啦，同埋可以 digital magic 咁樣啦。嗱，呢啲字就我覺得幾好，因為整啲好複雜嘅字係細路哥唔會明啦。咁呢啲我覺得即係佢算係幾 tailor made 到啦，同埋真係用緊小朋友作為啲相咁啦。整啲乜嘢咧？將 idea 轉做故事，可以幫到你畫嘢，都可以整圖片咁樣都 OK 啊。即係雖然你見到佢都用翻呢個三即係一個金字塔嘅樣啦。咁呢度佢有個故事話就話咧係 The Little Star Who Lost Her Shine 咁樣，好似好慘喎。即係明星啦，咁就係即係佢shine 唔到，跟住之後咧就我估佢應該係揾到一個月老啊，Wise Old Moon 就係一個智者咁啊，去幫佢解決問題。咁去到就真係唔係佢點樣去 support 佢喺唔同嘅行星，呢個真係好故事啊！咁第一樣嘢就係自想咁樣，咁就講你想要啲乜嘢啊？即係我想講話一個星星，唔係明星嗰個係星星，星星發唔到光。OK， 一張相就係個星星，佢樣係唔開心嘅。之後咧就係發緊，即係閃令，但係咧就有呢個眼淚嘅咁個相。咁跟住咧就喺個 PowerPoint 度，佢就真係教你咧去整一張新嘅 slide 圖就喺度啦。咁我口講嘅話就應該係頭先呢個 AI 整嘅相，就應該係呢一個啦，就係個星星唔開心啦。佢自己加字就從 Once Upon a Time 喺好耐之前咧就有粒星星咁樣。咁跟住咧就可以入邊打你嘅故事嘅文字上去，之後咧就幫你整啲靚嘅字，乜啲 end 咁樣。OK 嘅，其實即係 for 一個小朋友嚟講，同埋即係佢簡單，佢唔係好複雜整 content， 而係即係一個故事咁，即係教小朋友如何去喺個故事入邊包啲咩 key component 啦，就係啲乜嘢啦，跟住我哋學咗啲乜嘢啦，跟住之後就係講 AI 可以幫手去整唔同嘅故事啦。跟住之後好啦，而家到你啦，你究竟會用啲咩？你究竟會想AI 去幫你整啲咩故事咧？咁樣 OK 嘅，我覺得呢個好過頭先嗰個嘅，因為一個太行，因為我就覺得就真係幾 show 到係俾小朋友睇嘅時候係有啲咩唔同咯，欣賞佢，因為好大分別，簡單嘅字同埋朋友嘅圖畫，我呢個7分啦，即係即係我會 expect 其實佢可能多少少係佢可能會寫埋一啲嘢嘅，咁佢呢度就似乎好似比較上係淨係整相多一啲，咁我會覺得喺而家呢個年代嘅小朋友世界咧，就應該唔止淨係整相咁簡單啦，應該多嘅用 AI 幫手寫個故事嘅內容啦。好啦，最後呢個啦，最後呢個方向會快嘅，即係因為我功夫都好長，但我想呢個 showcase 下，其實佢可以整得幾 technical。咁而家我對住一堆 programmer 咁 technical 嘅，我係想嗌佢哋即係 presentation 講關於喺 AI 背後用嘅 coding 啦，有啲咩 prompt 會影響個 coding 啦，同埋有啲咩 coding language 可以係用嘅啲 actual codes， 咁好 technical 啦。咁我 expect 會見到啲咩咧？我 expect 會見到一啲我睇唔明嘅嘢啦嚇，講關於 AI 背後究竟佢個 prompt 係啲乜嘢嗱？佢呢度咧幾得意嘅咧，就係要8張，其實係我冇唔同過㗎，但係咧佢就自己整啦，我仲有 credit 㗎，唔係因為冇 credit 所以咁整咗3張啫。咁 OK，咁即係佢話事啦嚇，我唔特別去改佢嘢啦。當然需要，如果需要嘅話係可以改嘅，但係我而家係想試一試佢究竟佢點整啫，咁樣睇下咧。呢一個佢就整得可以有幾 taggy 啦。咁咧好啦，睇下已經開始去到啲就係我想見到嗰啲我唔識嘅字啦。開始嚟了啦，係啦，就係好似係呢啲咁樣啦，我就係唔識嘅呢啲啦。我希望可以我之後有時間學識之後，我可以錄一啲關於點樣寫呢啲嘢嘅 video 啦嚇，你唔明嘅。好啦，嗱佢好簡短嘅啫，不如就係佢講 under the hood 啊，即係喺個帽下邊係啲咩，即係講緊 AI 大家見嘅嘢，即係嗱頭先嗰啲全部好靚啊，好 tailor made 啊，
但係背後喺幕後即係 behind the scene 其實嗰啲咩 coding 嘅嘢咧，咁佢個真係 deep dive 去講個 technology 啦 ，coding architecture 啊嗰啲啊呢啲就真係似係我會想要嘅嘢啦。係開始嚟了啦，就係 AI presentation 嘅 generation 想用緊咩 core 嘅 technology 咧 ，API 啦呢啲暫時睇得明一啲嘅，跟住之後 ML 而家我睇得明啦，就係 machine learning 啦 ，NLP 就係 natural language processing。GPT 係大家知啦，跟住 Python 就係應該已經講好耐嘅 programming 嘅，就係講呢一堆嘅 tech 嘅嘢咧，係點樣去砌起個 AI 嘅。如果係 tech 嘅人唔好鬧啊嘛，其實我真係唔識㗎，我淨係就齋睇嘅啫。咦，佢整緊圖喎，其實係講緊呢個圖咧，佢呢度係講緊啊，因為佢得呢個呢啲整 tech 嘅話，就應該整得清楚啲。呢個我唔知呢個 access 係啲咩，但係呢個 access 係講緊個 complexity。咁咧就係唔同嘅 complexity 啦，咁即係如果用 layout 用 layout 稿就係最 complex， 但係呢啲就真係我都唔係好知佢講乜啦，但係我咁跟住之後咧就所知好少嘅啫，即係真係曲嚟嘅，寫上去我嚟去等第二啲 program 睇呢堆曲嘅時候知道係啲乜嘢所以我就識少少嘅。咁咧呢度就講緊關於用 Python 去整 slide 啦，咁然後嘅曲啦。咁其實即係呢度咧，其實 suppose 我因為我都有睇唔同嘅即係講關於 AI 嘅 channel 咧，係其中一個用途係可以咁嘅，係可以嗌佢整一堆曲出嚟，之後將嗰堆曲咧去 input 入去，例如話 input 去到 PowerPoint 或者 input 入去 Excel 嘅 macro， 咁咧用即係好似 AI 去整呢個曲出嚟之後，呢個曲就愛嚟 input 入去第二啲 program， 甚至乎第二啲 AI 咁整佢 output 出嚟嘅，如何整啦？咁但係我雖然睇唔明，但係我覺得似 at least 係嗰啲故事又好，或者 marketing 嗰啲嘢真係比較多。即係我覺得呢度有唔同嘅 point， 其實可以每個 point 再爆大去講啦，或者獨立嚟講啦。咁嚟講算係以我唔識嘅人嚟講，我會覺得 technical 嘅。即係或者係幾喺咁短嘅幾張 slide 入邊咧，雖然我唔明點解佢整唔到8張 slide 嘅，其實佢整到嘅，其實可以再改嘅。咁就如何去整關於 technical 嘅嘢咧？我會覺得呢個會比較高分，我覺得我會俾8分啦嚇。我俾分係比較嚴謹嘅，好難攞9㗎。咁8分啦，因為我覺得佢呢啲即係本身已經係一個嘅起點啦。咁同要求嘅要曲到曲俾我啦，咁而㗎啦。咁同埋即係幾 ready 啲 available 去到呢度啦，我都知道講咗好耐，咁就希望大家可以藉住今集呢個時間，可以關於點樣用 AI 去整 presentation 啦，咁就中意嘅話可以 subscribe 啦，咁之後咧我都會繼續去整video 去嘅工具去用去藉住 AI 去幫助我哋嘅生活嘅。好，咁呢個之後再見。